大家好，今日係2025年12月23號平安夜之前嗰日，同大家講聲聖誕快樂先啦。今日都有少少涼涼地嘅，未來嗰兩日咧，好似去到最低溫度都係14度嘅啫。就同大家嚟講咧，喺聖誕節之前咧就傾下偈先啦嚇。有偈知足，平生修得隨緣性，粗茶淡飯也知足。廣結善緣，廣結眾緣，就係唔好去傷害任何嘅一個人咯。一個人喺絕境嘅時候都能夠保有感恩同嘅心，係好難得嘅。對人要恭敬，就係在莊嚴自己。最大嘅親和力就係讚歎別人啦。同時間擁有一個慈善嘅心、慈悲嘅心腸。千里之路始於初步，不可忽略初發心。我哋經常都講初心，初心其實就係初發心。若果見到他人非，自非卻是左；他非我不非，我非必有過。大家去思考下呢四句啊。謙則受教育，地有取善無窮；不謙則自洽其量，更是自拒其福。呢個世界就係一場大笑話啦。榮辱紛紛喺滿眼前，不如安分且隨緣。身貧小累為清福，命中山丘長業淵。但飯盡堪總一飽，錦衣拿得幾千年。世間最大嘅唯一是生死，白玉黃金盡淫言。苦口係良藥，逆耳必然係忠言。改過必生智慧，護短心內非賢。迷人嘅口念，智者心恨嫉妒，係難以踢開絆腳石嘅。愚昧自私嘅人自己獨樂，殊不知人人若有呢個想法嘅時候呢，就人人都得唔到快樂喎。咁好啦，同大家傾完偈之後呢，如果中意我哋呢個頻道呢，就希望大家呢就訂閱我哋嘅頻道 subscribe 啦，同埋撳埋呢個鐘仔，可以留言，因為我哋三元嘅學坊嚟講呢，係呢個頻道呢係會比較快出啲嘅，每一個禮拜都會有。咁我真係希望呢，就大家都可以轉發啦，捧下場啦，係咪？因為另外有兩個頻道嚟講呢，都有好多善信啊，好多聽眾嘅。其實嚟講，我哋嘅三元嘅學坊咧，更加需要你哋嘅支持。好啦，今日就傾完偈喎。傾完偈咧，就同大家我哋都話陸續嚟講咧，就係講農曆新年嘅嘢，就比較多少少啦。第一嚟講咧，我哋嘅法事嚟講咧，就會喺農曆嘅12月15之前，譬如我哋做休嗰啲啦，譬如話超英啊、還陰債等等。同時間嚟講就同善信講啦。我哋而家一般嚟講咧，就係話還陰債嚟講咧，我哋都會集合咗起碼3至4個啦，超英係2至3個啦，一齊去做。另外嚟講咧，就係話還庫啦，因為已經係有啲海外嘅朋友啦。同埋有啲善信咧，就急不及待要還庫。我哋還庫嚟講，基本上係農曆12月初1就開始還庫。而且嚟講咧，就係話未到農曆新年啊。我經常都話啦，接近農曆新年先嗰種氣氛。今年嚟講咧，就好似講運程咧，就講得快咗啦，早咗。所以嚟講嗰個 hit rate 都好低啊。可能咧都係好似往年咁樣，去到呢一個中秋，唔係去到呢個聖誕節之後先啦咁。明年嚟講年初一咧就係2月19日啦。喺新曆嘅1月19號之後咧就可以還庫啦。還財神庫，海外嘅朋友咧就可以同阿師兄聯絡咧，就委託我哋。我哋亦都可能咧都要可能積埋幾位善信啊，10個8個一齊還咁樣。有啲咧就親自上嚟啊，有啲善信咧急不及待話下個星期6日咧就要上嚟還庫咁樣請財神。另外就供燈啦。供燈嚟講咧，就舊有嘅善信嚟講咧，我哋會繼續通知你哋嘅。因為今年嚟講咧都會加燈啦，尤其是係財神燈會可能加多2至3盞咁樣。
咁啊，其他嘅燈咧就觀音燈就真係好似加唔到啦，因為觀音燈已經俾人哋請咗一盞先啦，急不及待咁俾人請咗一盞。咁啊，另外剩翻嚟講咧就1、2、3、4、5盞，因為另外仲有2個已經係同我留咗噶啦咁。咁啊，嗰個叫做觀音燈。咁啊，若果大家想係供奉呢個觀音燈嘅話嚟講咧，就早少少通知我哋，咁我哋就同睇下續燈嘅善信咧，會唔會佢唔作，咁啊可以即係話就可以騰翻出嚟啦。咁另外大燈同埋呢一個中燈嚟講咧，嗰個數量都不變，可能會加多1至2盞咁樣。龍頭燈咧基本上嚟講咧就都 mark 定咗咁上下啦，可能9盞嘅得一盞半盞嘅啫咁樣。咁啊，希望大家咧就可以喺應該嚟講係新歷嘅1月已經係可以續燈㗎啦嚇。或者係1月中啦，我都唔想話咁快，因為2月17號係嘛，最好大家咧就係即係農曆12月初1之後咧續燈啊更加好。若果有新增嘅朋友希望嚟講供燈嘅話咧，就可以我哋再作安排。好啦，今日嚟講咧就同大家講下呢個春牛圖啦。咁啊，呢個睇一睇啦，丙午年嘅春牛圖喺度。因為咧，我發覺咗網上咧有啲係輯錯咗嘅，佢就冇丙午年春牛圖個字，淨係得呢個圖嘅啫。咁但係個圖咧就有啲錯咗。咁啊嗱，依家我哋睇翻呢個通勝先咁啊，唔好即係有時咧網絡上咧有時又大家咧都要即係睇一睇先得咁樣。咁嗱，春牛圖嚟講咧，就要同大家講一講春牛圖咧。其實咧係我哋可以喺通勝上面咧，我哋叫做咧都屬於係年畫嘅一種嚟嘅。咁咧就以往喺農民即係農業社會咧，佢哋都會將個春牛圖咧就貼咗出嚟。咁但係春牛圖亦都係一個預測嘅一個圖。咁佢裏邊嚟講咧，個內容嚟講咧就係喺農間嘅時間咧，即係我哋叫做以農立國啦，我哋中國。咁咧就農民又比較多啲噶嘛。咁咧就要睇住呢個春牛圖嚟做人啦，會咁樣。咁啊春牛圖嚟講咧，就其實咧，若果喺呢一個祈福啊、祭祀啊等等嘅範疇裏邊咧，其實就係祈求呢個豐收啦，同埋吉祥啦。同埋喺呢一個種植嘅時候咧，就安安全全啦咁樣。咁我哋一見到呢個春牛圖咧，咁其實都睇落都好似好簡單咁。咁但係咧，因為咧又有地母經啦，有地母藥啦，同埋咧就有兩副，我哋應該兩邊咧都有一個好似對聯咁嘅。咁我哋有個即係解釋呢個春牛圖。咁啊春牛圖嚟講咧，就裏邊嗰個嚟講就叫做芒神啊嚇。芒神嚟講咧，我哋或者叫佢做有啲人嘅叫做牧牛童，因為牧羊人我哋有聽過啦。牧牛童咧就喺即係呢個春牛圖睇係比較少啲，咁我哋都係叫佢做牧童啦，係咪？咁啊，春牛咧係代表咗農間，芒神咧就係掌管咗農業嘅神祇啊。咁啊，春牛圖嘅式樣同埋呢個細節嚟講咧，係根據每年嘅天干同埋地支咧係有唔同嘅。好似例如嚟講春牛圖嘅顏色啦，咁但係依家嚟講我哋咧通勝一般嚟講都係紅色嘅。咁呢個嚟講咧係與當年嘅節氣啊，同埋呢一個五行嘅屬性係有關嘅，可以咁樣講。咁啊，春牛圖嚟講咧就每年咧都有唔同嘅。咁啊，一隻牛旁邊嗰個咧就稱為牧牛人啦，就芒神啦。芒神咧，大家會發覺到咧有呢個老年相嘅。有少年相啦，或者其實係咪少年咧？好似覺得係中年咁喎。咁啊，跟住有童子相喎。咁啊，呢個係根據當年嘅地支嚟決定嘅。嗱，大家要記住，譬如人身自害嚟講咧，係屬於老年相嘅喎。子午卯酉嚟講係少壯相，即係話明年嚟講丙午年嚟講咧，咁你見呢個牧童嚟講咧係屬於壯年咧，即係叫少壯派啦，或者辰出丑未嘅年份嚟講咧就係呢個童子相嘅。咁啊，芒神咧就會企喺隻牛嘅前面咧，就代表當年嘅立春咧，就喺呢一個春節嘅正月初一之後5日。如果芒神係站喺隻牛後邊嚟講，係代表咗立春咧，喺呢個春節嘅正月初5之後嘅。
咁啊，芒神站喺呢個牛嘅左邊嚟講咧，就代表當年係羊年啦。咁啊，大家見到呢個春牛圖嚟講咧，就見到呢一個芒神嚟講咧，就喺個牛頭左邊嚟嘅。咁啊，丙午年嚟講咧，即係代表咗呢一個羊年啦。如果站喺右邊嚟講咧，就係陰年啦，即係好似今年月字年咁樣。如果呢個芒神嘅腳上邊咧係穿鞋襪嘅話咧，即係話咧嗰個雨量咧就比較相對比較少嘅。咁如果咧就係乜都冇穿嘅話咧，唔係乜都冇穿，即係如果冇穿鞋冇着鞋嘅咁啊，其實呢個芒神嚟講係咪應該同佢穿翻對 Adidas 或者 Nike 好睇啲啊？咁啊，當年嘅雨量嚟講係比較多嗱，咁我哋咧就見到佢呢個少年嘅我哋叫做芒神咧，少壯啊，應該唔好話少年咧。咁啊，芒神嚟講係冇着鞋㗎，咁啊冇着鞋嚟講咧，就預計嚟講咧，就喺丙午年應該雨水多，哇火又重，雨又多咁。咁啊，芒神嚟講咧，就高度嚟講得3尺6寸5分嘅啫。咁如果我哋用現代嘅量度咧，就好似咧就好矮喎，比較係嘛？咁啊，以往嚟講，你知道啦，咁啊咩1丈高啊，咁即係唔係話好似我哋依家嗰個尺寸去計算嘅咁，因為隻牛都相當之高大啊。咁啊，其實點解芒神係3尺6寸5分咧？其實係代表咗365日咁解嘅啫。咁隻牛咧就高4尺喎，代表咗一年咧就有4季。咁啊，隻牛嗰條尾巴咧，嗰隻牛尾啊，咁啊1尺2寸嘅啫，咁啊代表咗12個月啦。咁啊，牛嘅身呢個長度嚟講有8尺，係代表咗嚟講咧係即係嗰一年嚟講最重要嘅8個節氣。咁8個節氣好重要，譬如立春嚟講咧，就已經係好即係呢個最重要嘅節氣啦。咁樣，咁咧我哋咧就。另外嚟講咧，芒神嚟講咧，我哋見到佢有時咧嗰個服飾嚟講咧，同埋個樣咧都有少少唔同嘅。咁啊，譬如好似嚟講咧，佢就係紅衣黑腰帶，咁我哋依家嘅通勝嘅銅像全部都係紅色啦。咁啊，而且咧就有2隻髻嘅，即係明年嗰個丙午年嗰個芒童。就叫芒神啊，咁啊着褲啦，咁啊當然啦，咁啊冇着鞋，而且嚟講咧，嗰隻耳仔嚟講咧，揭起咗又係左邊有少少，不過呢個都好難睇得到。咁啊象邊咧仲有柳枝，個柳枝嚟講就2尺4寸，睇下大家睇到噶啦嗰個。咁啊五彩滋染咗呢個護結咁樣，芒神咧就比較忙，就喺呢個牛，即係喺呢一個牛嘅左邊咁樣。咁樣啦，芒神啊代表咗龍間啦，咁啊龍間嚟講咧就以往係以龍立國，咁啊依家嚟講亦都係用呢一個春牛圖嚟講咧預示一下嚟講咧，當年嘅經濟，我哋依家嚟講梗係講經濟啦，咁啊經濟好唔好咧？即係喺詩嗰裏邊，即係裏邊有呢個地母經啊經啊，同埋呢個地母藥咧，咁我哋去解釋一下，咁啊睇一睇嚟講咧，會大概會出現一啲咩情況咁樣，咁啊令到嗰個收成咧，可能咧就會較大影響，即係會咁樣。咁我哋首先嚟講咧，我哋或者睇一睇嗱，我哋依家攞翻嗰個圖啊。第一嚟講咧，咁啊右邊嗰句有4句㗎嚇，咁我哋或者叫做詩啦咁。佢話洪水積於春夏流。咁啊有洪水喎，洪水即係話發大水啦，洪汛嘅意思。咁即係話春天、夏天嘅時間嚟講咧，水係非常之多。嗱，首先我哋睇咧丙午年嚟講，同埋九運咧個火好重嘅，即係好似我前嗰年嚟講九運啦，就係話火災啦，或者呢個戰爭啦，甚至乎係爆炸嘅即係爆炸有啲事件咧會多啲啊，會咁樣。咁啊，因為火嚟講咧又係紅色啦。咁啊，而且嚟講咧就又無形啦咁樣，所以嚟講可能咧就會出現好多啲無形嘅災變、災患啊，或者預估唔到嘅一啲我哋叫做一啲血災啊，會咁樣咁啊。例如嚟講，可能咧會有人就無端端拿把刀咁樣去捅人啊，嗰啲咁樣都係屬於呢個即係九運裏邊咁啊。大家可以咧碌翻我即係前2年嗰條片去睇一睇，呢個不再敘述啦。好啦，講第二句嚟講咧，就丙午之年就不堪憂喎。咁啊，不堪憂嚟講咧就係話其實都有少少憂，但係就唔使太過憂。
係咪咁嘅意思咧？咁樣咁好啦，魯衛縱言災待雨。嗱，我哋經常都講魯嚟講係講山東啦，即係如果我哋喺以往嚟講嘅春秋圖咧，因為我哋喺漢中地帶嚟講，以上北部嘅地方嚟講咧，以秦嶺漢水區咧為劃分中國嘅界線嘅。咁如果咁樣睇嚟講咧，就魯衛縱言災待，即係話北方嚟講咧，可能啲災害可能會比較多少少添。嗱，江東啊，嗱講到江東啦，還是谷豐收。嗱，咁即係話咧，南方嘅地方同埋東面嘅地方，咁我哋嚟講咧，喺中國嘅沿海嘅地方，譬如話竹嘅呢個福建啦、廣東啦、呢一個安徽啦、江浙一帶啦咁樣，咁啊江東還是谷豐收啊，咁即係話個經濟環境可能都仲係好啲喎咁當年啦，如果依家嚟講睇翻我哋整體嚟講，中國咧都係以南方嘅經濟好似比較好啲啦，例如深圳啦咁樣啊，咁啊香港嚟講就乏善足陳啦，暫時都仲係。好啦，跟住另外嗰4句就咁講喎，低田似葛南苗秀喎。嗱，我哋其實咧就苗秀嘅意思即係話咧嗰啲苗咧秧咧長得係好好睇。咁啊低田似葛南苗，即係話好似種植啲嘢都種得唔係幾好喎。咁啊寓意似乎咧有好多嘅事業啊、工業啊等等嚟講呢個發展咧就平平無奇。高地猶能望暑遊啊！高地嘅意思嚟講咧，即係可能咧，有一啲地方咧，可能係半山啊，或者一啲較為高聳嘅地方咧，都會好少少。暑遊啊嘛，見到嚟講，桑澗致令絲稍少。嗱，桑澗咧，我哋每年嚟講睇呢一個春遊圖咧，會發覺咧，佢都係用呢一個即係蠶絲嘅收成啊，以為比喻喎。嗱，桑澗致令絲稍少嘅意思就係話，第一嚟講咧，就係根本啲貨啊，可能啲貨品啊，都已經係即係叫做生產過剩，咁變咗嚟講咧就係桑澗啦。咁啊，桑澗嚟講咧，就跟住個絲又減少喎。咁啊，真係奇怪喎！呢一樣嘢嚟講，因為點解咧？我哋見到嚟講咧，我哋見到蠶蟲嚟講係要食桑噶嘛。咁啊，蠶蟲係吐絲噶嘛。咁啊，你啲桑澗即係話嗰啲我哋叫做咩原材料就即係叫做唔賣得貴啊，即係唔係話賣得好好嘅價錢咧。咁而且令到個產品亦都減少喎。獨教蠶婦絕薪謀，獨教蠶婦絕薪謀，即係話養蠶嘅人嚟講，我哋啲係講緊咧，可能啲老闆嚟講咧，都係要絕出謀，即係冇晒計，個絕笨住個絕啊嘛，絕晒，即係冇晒計，唔知點樣去發展。嗱，似乎嚟講呢8句嘅説話嚟講，我哋或者用簡單咁啊，即係話會有蟲災啦，跟住嚟講咧就北方嚟講咧，可能個災會更加多。咁啊，江東南方啦，都係我哋江南啊嘛，或者係江東邊，咁啊，似乎呢個經濟條件咧可能會好少少啦。咁啊，另外嚟講咧，就喺呢一個工業方面嚟講咧，就係我哋叫做咧似葛南苗秀啊。咁啊，似乎難有呢個起色啦咁。咁啊，另外嚟講咧，就係話嗰個原材料或者個產品供應鏈嚟講咧，係會非常之弱。咁啊，令到咧可能好多呢一個製造業啊，或者各行各業嚟講咧，都要諗計啦啊！我哋叫絕薪謀，即係要諗一諗計嚟點樣可以謀生啊！調翻轉嚟講，咁所以咧就大家咧就似乎丙午年嚟講咧，寓意嚟講個經濟都唔算話好，即係我哋都話唔算話即係好正啦，即係會咁樣睇。咁樣咧就我哋睇翻下我哋喺香港出嘅呢一個通勝咧，其實從台灣咧同埋大陸咧有啲版本咧，其實有少少唔同嘅。咁我特登咧就再攞咗出嚟俾大家睇。咁嗰個詩嚟講咧，我哋頭先我所讀嘅咧就係我哋香港嘅通勝啊。裏邊印嘅詩嚟嘅，咁喺台灣咧同埋其他呢一個閩浙一帶咧，咁佢哋原來咧佢哋個詩就係咁樣嘅喎，太歲丙午年春夏多洪水，咁其實個意思都係一樣嘅，咁即係話嚟講有雨災啦。第二嚟講就魯衛多疫災，但魯衛嚟講佢哋呢度就係魯衛啊，咁其實都係嗰個地方嚟講，都係我哋依家講緊喺上海以上啊、河北啊、河南啊等等。
河北河南啊，唔係湖北湖南啊嚇。咁穀屬益江東嗱，咁我哋就呢個江東還是穀豐收啊。咁即係話江東地帶咧，佢嗰個收成咧都會比較好少少。種植宜高地啊，低原遭水沖啊。種植咧，即係話咧，就話喺高地嗰度咧就種高少少，因為低窪地帶咧可能咧就會避淹啊，甚至有水浸啊、水險啊，同埋呢個地震等等。天叢見小絲，咁佢呢一句就係桑賤致人，致令絲稍少。咁即係話咧，嗰啲蠶蟲咧吐絲比較少啦，桑托就漸成籠。咁啲貨嚟講咧，簡直都冇人賣唔到。六畜多瘟疫啊！呢一個就同佢嗰個毒教殘酷絕謀生唔同。佢六畜多瘟疫嘅意思嚟講咧，即係話家畜啊、家禽啊、病災啊咁樣。甚至乎嚟講咧，香港咧就好多朋友咧都係養寵物㗎，咁小心啲寵物嘅健康啦。日萬小卒中，大家嚟講咧就都唔係好開心啊咁樣。另外嚟講咧，佢哋就會有呢個叫做蒲藥啦。馬首直穗類就豐稔好田桑，春夏須防備，種植怕流浪。豆麥並麻律，遍好而高光。其實都係同呢一個施藥咧係即係好相近，尤其是呢一個叫做遍好而高光啦，即係喺高地嗰度種植嘢，好似比較好似咧就叫做即係安全啲，即係咁樣嘅咁樣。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呢個地母經咧。地母經嚟講咧，就我哋睇下佢講乜嘢先。咁我哋揾一揾地母經咧，我哋就咁喺呢一度咧就睇到。佢話春夏水流洪啊嚇，解釋翻頭先同上邊嘅呼應翻頭先嗰句詩啦。魯衛就逢災疫啊，穀屬就益江東，種植宜高地就低田咧就追水沖。呢個咧頭先我就啱即係講過啦，嗰個地母經嘅版本係有少少唔同嘅。頭先講嘅版本咧係同呢一個即係一樣嘅。咁樣即係依家講緊嗰個頭先就講完啦。另外嚟講咧就係嗰個叫做地母藥，不過咧喺台灣佢哋叫做羅卜藥啊個意思啊。我哋咧就頭先都解咗啦。因為點解咧？佢有少少嗰個唔同嘅。我哋喺香港嚟講咧，我哋就睇咧佢就話馬首咧就直其穗喎。就豐稔就好田桑喎。春夏就須防備喎。種植就怕流蕩。種植怕流蕩嘅意思即係種好咗啲嘢咧，可能咧就會遭到雨水去沖走咗。豆麥並麻桑就遍好而高光。即係話喺高山高地嗰度種嘅嘢嚟講咧，就會可能咧，即係就會好啲啦咁樣咁嘅意思。如果大家咧就想去揾翻嗰個唔同版本，即係每年都會有噶啦。其實唔係爭好遠嘅啫。大家可以即係去參考一下啦咁樣。喺呢個丙午年嚟講咧，我哋就係話天干就係丙啦，係陽火。陽火嚟講咧，代表咗乜嘢咧？係太陽非常之光猛啦，又炙熱啦。顏色嚟講就紅紅烈火咁樣喎。地支亦都係午火，亦都係陽火，代表咗馬啦。明年嚟講就叫赤馬紅羊劫嘅第一年，亦都係屬火。對應夏季同埋呢個南方。頭先我哋睇到嗰首詩嚟講啦，同埋地母經同埋地母藥都會覺得咧，就係話明年可能火災同雨災都並臨喎。呢樣嘢嚟講都幾窩火喎。五行屬性嚟講咧，就係話丙午都係兩個火咧，就重，即係我哋叫做重火啊，兩重火，即係兩重火。你知道，如果喺卦象嚟講就係離卦啦。火勢嚟講咧，就叫做咧就向上咁樣係飆，而且係非常之旺盛。預計嚟講喺明年嚟講咧，個氣温咧係會非常之高，甚至會破紀錄。有啲地方嚟講咧，可能會乾旱嘅情況會好大。但係呢個夏天春夏嘅時間嚟講，即係話4、5月左右度，或者農曆左右度啦，嗰個雨災啊，或者呢個洪汛咧就會較為勁啊！即係我哋叫做即係我哋睇到呢一個
雖然係丙午啫，咁但係嚟講咧就係話夏天嚟講個水災都會有啊，甚至嚟講咧，我哋因為春牛圖就睇我哋中國噶嘛，咁咧但係嚟講咧，依家嚟講咧，有時咧都可以寓意話咧，全球因為氣候變化，咁啊歐洲都可能會出現一啲洪災啊，咁同埋一啲乾旱嘅情況，咁啊尤其是嚟講咧，頭先都講到啦，江東還是谷豐收，即係話東邊嚟講咧就會比較好啲啦，咁啊另外嚟講火災水災嚟講咧，日本啊同埋台灣、香港咧可能會受到一啲巨大嘅颱風所影響啦。尤其是咧，大家要注意一啲低窪嘅地帶啦，好容易會出現呢一個水浸。咁所以咧喺呢個春牛圖裏邊咧，我哋會即係寓意，好似我哋每一年嚟講咧，都會睇得到，即係寓意嚟講咧，就係話嗰一年咧會唔會出現真係好多我哋見到嗰個異象出現啦。嗱，我哋又睇翻，如果我哋要比較一下嚟講咧，就係話明年嘅春牛圖嚟講咧，見唔見到有2、4、5條水喺度喎？咁其實同舊年都差唔多喎，即係唔會話即係相差好遠喎。點樣為之叫相差好遠咧？即係一樣咁差，但係唔係相差好遠咁樣。啊，甚至乎嚟講咧，好似我哋而家睇翻呢個呢個詩同埋呢個地母經咧，咁啊真係都幾弱下。整體嚟講咧，即係話整個經濟嘅環境嚟講咧，都會找順。甚至嚟講咧，就冇乜點樣起色添，我哋見到，因為咧嗰個牧童後邊嚟講咧，見到個田地咧係冇舊年咁多添。咁即係話嚟講咧，若果我哋要喺呢個經濟方面嚟講咧，我哋好努力咁去發展都好啦，可能係未必好似預期所想像之中咧，即係會有一個好嘅收成啦，係咪？咁啊，當然嚟講啦，有啲嚟講唔同嘅行業嚟講咧，就會好少少嘅咁樣，甚至乎嚟講，我哋見到嗱，前嗰幾年啊兩餸飯都好掂咁，今年嚟講好似係執咗，亦都即係好多，甚至乎嚟講大家都似乎都冇乜方向即係話喺邊啲行業嘅發展會好啲啊？咁啊，因為火年嚟講咧，同埋九運啦，咁我哋都曾經講過預測啦，即係話同火相關嘅行業可能會好啲。大家有冇發覺到半導體啊？半導體嚟講係咪好犀利啊？依家發展係嘛？咁啊，尤其是我曾經講過啦 ，NVIDIA 啦、黃仁勳啦，介紹過俾大家。咁啊，佢哋依家嗰個喺美國嘅半導體嘅發展咧，同埋中國嘅合作都非常之好啦。咁啊，好似係第一批。好似喺1月份咧就會運去中國啦，嗰個其中一個型號嘅半導體啊，咁所以嚟講同火有相關嘅行業嚟講咧，有啲會比較好，即係好少少，但係火太大嚟講就成災啊嘛。咁好啦，今日嚟講咧就即係略略咁樣喺度講一講呢個春牛圖啦。咁啊，希望春牛圖所預示嘅嘢嚟講咧，就唔好話真係咁準確啦，即係如果我哋依家睇到嚟講係比較差嘅，即係睇落去咁。但係你差成點嘅？如果同依家比較嚟講，希望咧，都係維持咁上下就已經算好啦。若果唔係嚟講咧，大家嚟講嘅生活嚟講咧，都係比較憂心，同埋比較大家都比較即係呢度辛苦。咁啊，同大家要提一提啦。咁啊，火旺嘅年份嚟講咧，大家都要提防下呢個旱災啊、火災啊，同埋要注重呢個水利咁樣啊。同埋嚟講咧，就係話會諗一啲咧叫做咩咧？叫做擺得耐啲嘅食品喎。以前啊，古代啊，好得意啊。譬如好似有啲四川咧，佢哋好中意將嗰啲粟米咧，咁啊吊晒。我去過一次啊，咁啊吊晒嗰啲喺啲屋外邊咁樣留翻嚟，慢慢要食嘅咁。咁咧就話喺呢個節氣嘅提示方面嚟講咧，就係立春咧就比較早嘅，喺明年啊。咁啊春間嚟講要提前。咁啊春間要提前咧，即係話大家要好好地咁準備咯。即係喺今年嘅年尾嚟講咧，就已經要好好地咁樣去準備定咧即係迎接喺呢個明年嘅嚟臨。咁啊，除咗呢樣嘢之外嚟講咧，咁我哋咧就話同大家即係講呢一個即係春牛圖啦，咁啊略略喺度即係講下呢一個，咁啊大家咧亦都可以咧就上網去睇一睇，同埋咧去比較一下。咁啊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即係叫做用少少時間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呢一個
春牛圖寓意明年嚟講呢，咁啊究竟我哋嘅中國啊、香港啊、世界環境嗰個經濟會唔會好啲呢？咁樣，但係睇落就唔多似好啦。咁啊，大家睇完之後嚟講呢，就不妨呢就作一啲準備。咁啊，希望來年嚟講呢，就大家都比較如意啲啦，係嘛？唔好咁艱辛啦。咁好啦，今日咧就講春牛圖講到呢一度啦。咁啊，下個星期咧就再同大家咧就講一講呢一個丙午年嚟講農曆新年嘅時候有啲咩要事項要注意啦。咁啊，今日就到此為止，拜拜。影片到呢度咧真正完結啦，麻煩大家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嘅焦點 FM TV 呢一個 YouTube 頻道。多謝支持。